日係世界罕見病日喎。係啊，我哋要提高大家嘅認識，黑夜沙漠揾水。但係我嘅唔孤單。今日係世界罕見病日喎。冇錯，我哋要提高大家嘅認識。啱啊，大家要多啲了解。聽講罕見就好似喺沙漠揾水，好難枕。但係呢個唔代表我哋諗唔到佢哋。雖然病好罕見，但我哋對佢哋嘅愛㗎。係啊，我哋會一直支持佢哋。係啊，你睇我哋嘅愛心，甚至可以將咁複雜嘅愛心真係無敵。今日係世界罕見病日嚟㗎。斑馬就係罕見病，但你本身唔好得啦。今日咩日子嚟㗎？我睇下上面個橫額，原來係世界罕見病日啊！真啦，好開心！今日係世界罕見病日，斑馬罕見病嘅象徵，大家要多啲認識同埋關心啊！但你本來就好罕見獨特啦。唔整嘅，但等下收喎。好啊，我會嘗試嘅，加油！大家好，今日係世界罕見症，我好開心，大家一齊跳咗啦！好啊，跳舞慶祝！